本身都係一個牙面嘅清晰啦。咁所以其實貼完 PPF 之後咧，都唔會話真係睇到好似真係黐咗個保護膜咁正。好啦，咁去到最後啦，都好多謝曾生嘅支持啦。佢本身之前都上網做咗好多 research， 咁最後就信任我哋，咁就揀咗呢一款牙面嘅 PPF 係啦。咁如果大家都即係有留意開我哋 IG 啦，咁其實我哋最近都有啲隱藏嘅小優惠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係啲咩嚟嘅咧，咁就記住留意翻我哋 IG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